我哋嚟一波，咁我哋8期啦。咁我哋今次我哋做翻呢個 funding system，銷售特價終止咗。我哋再嚟讀先。人家能冇 system，咁個 system 最主要目的就係要整翻個 structure，同埋唔好喐中間啲 point。咁我哋就 keep 住咁去。先再呢個上嚟先，因為如果呢個就變咗做翻嘅，咁就唔係我想要嘅。咁我喐咗呢個就可以發展隻 Bishop，我而家挑戰到呢個。如果隻馬去咗呢個位 A3，咁佢就可以好容易捉隻 pawn 落嚟，所以唔係一件好事。但係亦都最好唔好喐呢隻 pawn。所以咧，會唔係啊？最主要係想要呢隻 pawn 對住呢個位，咁所以如果呢隻食我呢隻食翻去，咁我控制住呢個格。咁我覺得我哋可以將一張去軍就卡數，攞落嚟佢就繼續攻，咁我係會冇咗隻 Bishop，所以應該要落翻嚟嘅。我食咗啦，我而家隻馬睇住，咁我就用埋呢隻上嚟整咗呢個縮出。而家佢啲 pawn 咧全部都係喺白色格，咁所以我隻 Bishop 其實冇乜用。嗯，咁我覺得我哋可以嘗試將隻馬移入嚟，咁樣去進攻，因為佢之後應該會差數嘅。OK，佢之後應該會喐落嚟，如果佢喐落嚟，我哋就直接同佢換。冇錯，就係咁。我哋先喐隻馬，嘗試堆晒所有嘅攻擊晒呢邊。
咁佢想同我換我隻最強嘅 Bishop，咁啊梗係唔睬佢啦。而家我唔揀呢個位，因為佢好容易可以反擊到。OK，咁我就應該可以換走佢隻 Bishop。嗯，食咗佢，佢食我呢隻，我食翻佢。咦唔係喎，我有隻馬睇住，所以唔使驚。OK，我都可以用隻 Bishop 過嚟瞄住佢之餘，如果佢一走咗，我就可以入去啦。哇！如果再呢度咧，佢隻馬就會食咗，所以就唔好咁做。如果我嘗試同佢換隻馬，咁佢就感覺好強呢個。食完好，佢就有好強嘅 initiative 咯。嗯嗯，暫時封一封佢隻 bishop 先，有冇意思咧？其實好似冇乜，暫時就唔應該喐呢啲 point 嘅。如果我同佢換，唔係一個好嘅選擇。如果我隻馬入咗嚟，佢食我食佢，咦咁我就可以食到佢呢隻。OK，可以，佢食唔食我？唔係喎，但係佢食咗我食佢。佢隻馬係有時間可以走到嘅。我諗佢之後會入捐入嚟，但唔入，因為我守住呢個。如果隻 Queen 入嚟呢個位，嗯，佢想做咩咧？嗯，如果入嚟呢度，嗯，哦，隻 Queen 可以咁樣搞嘅啫，呢個可以睇住。我都可以擺隻 Queen 上嚟先，預防佢有啲咩可以操作嘅空間。OK，佢想佢換走嗰隻馬，例如我食咗佢咧，佢就可以直接落嚟咁樣一下，咁我咪可以走咯。咁跟住就繼續將呢度，你走唔走到先，值唔值得做呢個 trade？
咁都可以先換走佢隻馬先嘅。OK，換走咗佢隻馬，咁我就可以嘗試同佢換埋隻 Queen，應唔應該咁做咧？OK，佢避開咗，咁佢食我就用呢隻食，然後繼續攻擊佢，拉點糖，搞得翻2分鐘，跟住打俾我，我食佢就要用隻 Queen，又要用呢兩隻，咪用呢隻食，係咪？咁如果就嗱，佢呢個位係有咩用咧？其實係冇用嘅，同埋咧，佢可以喐走呢個，我食咗佢落嚟，嗯，interesting，咁我覺得食咗佢先，冇理咁多，咁我就買佢，咁樣做。咁如果計翻勻，其實我係有賺嘅，係咪？相同係，我隻 Queen 係睇住嘅，咁我之後可能就上一上嚟估啊，而家得翻1分鐘啦，咁我就開始唔講咁多嘢。佢之後隻 Queen，我而家瞄緊我呢隻，我就落嚟啦。跟住，咁我呢度瞄住咗佢，佢用唔到嘅應該。係，佢應該隨時會食我呢隻。如果咁樣將軍，哇哦，oh shit！啊，呢做點解輸咧？因為如果我行咗過嚟，佢就可以落嚟呢個位，係啊，所以我哋認輸啦。嗯，啊，睇唔到啊！